啊！咁係佢自己為我擔遮自己淋濕嘅啫喎，關我咩事喎？我冇㗎，咁係咯，唔關你事，真係冇。你做咩同人哋抹啫？幫佢擦水都唔得嘅咩？抹下啲咁啊，畢竟係我叔仔啊嘛，我都係當佢係你咁樣講人㗎，係咪先？又係佢自己先淋濕自己嘅。係咯，係咪有啲誤會啊？下邊有個96331嘅姐姐，吓？佢又好尊重我，我又好尊重佢㗎。我哋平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你講啊，會唔會啊？你講埋先啦。係咪啊？佢淋濕咗，我驚佢又感冒發燒㗎。咁你哋都唔可以聽我講完啫，你哋可唔可以聽我講完先㗎？哦，咁你講啦，你講啦，我聽你把聲都幾斯文嘅。咪係咯。哦，咁你講啊。咁我然之後咧，我特登趁我叔仔佢未落班之前咧，我就請假啊，因為我知道佢嗰日要產檢啊嘛。哦，即係話咧，佢打咗你之後咧，佢走咗噶啦，你個大嫂，係啊你個弟大婦。婦啊，我叔仔嘅老婆啊。哦，係啊，我講啊明知啊，佢趁住佢產嘅，我特登趁住我叔仔未落班，我就請假去佢屋企噶啦。點解？因為我知道佢係，咁我諗住同佢道歉㗎，定係咪？叫佢大個肚冇因為一少少誤會就搞到家嘈屋閉啊嘛，個個都想家和萬事興㗎，係咪？但係佢竟然唔聽，又唔聽我個話喎，仲好激動咁要打咗個 BB 喎，哦，仲話一定要同我叔仔咪分開喎，我真係唔想搞成咁樣㗎，我都跪咗落嚟同佢道歉㗎啦。你聽到未啊？佢仲佢又跪咗落嚟道歉噶啦。係啊呢個9639661。我已經跪咗落嚟佢道歉啦，係嘅咧，佢仲係擺咗一副好惡死嘅樣啊！我都好驚啊！佢當時仲話：如果你想表明你嘅話，你就去撞牆啊，係嘛？佢叫你撞牆啊？係啊，佢叫我撞牆啊！我真係會撞咗㗎。你真係要上床啊？係啊，我撞咗啊，然之後仲撞損埋個頭啊！你聽到未啊？下邊呢個99631嘅朋友仔，下邊呢個阿姨，喂，係啊，其實我真係唔希望佢哋因為我呢啲事搞到離婚啦，係咪先？喂，下邊呢個姐姐仲有冇嘢講咧？佢真係上咗場啊，為咗道歉。嗯，有冇聽得到啊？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吓？你真係上咗床咩？真係上咗床，上咗埋去咩？我真係撞咗牆㗎。聽到未啊？撞咗啊！真係然之後我個頭嗰度仲起咗個卜啊，好大個卜啊，你咁大，你咁大力脹脹埋去咧，你唔怕脹埋你個腦嘅咩？哎呀，我當時都冇諗咁多啦，因為我都唔想話為咗少少嘅事搞到佢哋乜嘢噶嘛，係咪即係你先？希望你脹咗牆咧佢自己都，啊？咁佢自己話叫我證明我清白，咁我咪佢就話如果我撞咗牆，你可以證明我清白咯。我覺得我好冤枉啊，咁我咪去撞埋咯。既然佢都咁樣講啦，我咪去撞咯。你知當時我幾委屈啊！點解你咁傻啫？咁樣去脹啫？啊！如果脹死咗，你點算啊？我都係為咗你腦震盪啦為咗佢哋兩個好啫嘛。啊？我為咗佢哋兩個好啫嘛，因為我真係唔想為咗個少少事，佢哋我哋嗰啲誤會，令到佢哋家嘈屋閉咯。但你咁樣脹咧，好容易脹瓜噶喎。我當時都冇諗咁多噶啦，係啊，因為我真係唔想佢哋分開噶。哦，你講啊，我都唔插嘴啦，俾人鬧我啦。係啊，都冇辦法噶，佢要咁樣要求我，我只能去做啦，係咪先？唉，你講啊咁。因為即係我當時都冇諗過乜嘢噶，我話就算死咗都冇關係啦，只要佢哋可以好好嘅家和萬事興，咪幾好咯，係咪先？你下邊嗰個邊個嚟噶？下邊嗰個我係咪我啊？係你噶？我想問下個姐姐，佢話佢聽到佢個弟婦講嗰啲，聽到嗰啲閒言閒語，嗰啲閒言閒語係邊個講噶？咁即係話你哋唔單止喺屋企有曖昧，仲喺出邊有曖昧，係咪啊？我哋冇曖昧啊，姐姐你搞錯啦，我都話我哋冇曖昧咯。咁我想知嗰啲閒言閒語係邊個講噶？咁即係唔單止你弟婦咁樣認為，仲有啲街坊講噶咯，啲街坊。咁啲街坊見到咗乜嘢先會講你哋啊？佢就係見到我喺車上同我叔仔抹下啲水咯。淨係一次啊？係啊，真係淨係一次嘅咋？你話我係咪好冤枉啊？咁冇可能噶，淨係一次佢就要離婚。就而喎，你知道噶啦，啲村有啲八婆。